小袁姐姐你好。哦，你好，你好，你好。你啱先咧，你啱先有冇聽到佢講嘢啊？你哋兩個之間係咪有矛盾？佢約咗你上嚟傾，係咪？係。而家佢阿媽係咪？佢係個媽。我想而家問你，而家佢阿媽佢接咗佢媽翻去你屋企住係咪啊？係嘅，然之後我同我個女嘅話，我搬出嚟住噶啦。你係唔同意佢接？你係唔同意佢接你家婆翻嚟係咪？就係因為你阿媽係咪因為你家婆係咪因為你聽我講係咪因為你家婆咧將啲錢俾晒佢家姐，所以你唔同意？呢個係一個原因，仲有一個原因嚟㗎。咩原因啊？小袁姐姐，你知唔知？因為佢家姐翻嚟住哦，又唔俾家用，仲要同我老公借錢俾佢使。借咗錢俾佢之後呢，佢又冇同我講，自己借咗幾多冇同我講㗎，又冇還㗎。咁我睇唔過去㗎嘛，咁有一次我就同佢家姐咁樣嘈起身啦。咁嘈起身，咁佢家姐同我呢越講越激動喎，然之後就打起身嚟㗎，打起身咁佢咁啱佢落班翻嚟喎，佢咩都冇講，咩都冇聽喎，就抱住我啊，抱住我咁我冇辦法，我冇辦法喐到㗎嘛。咁佢家姐就攞嗰個鞋啊。扮我個面啊，扮咗我個面啊，嗰個鼻啊，全部流晒血噶啦。佢當時係抱住你係咪？咁樣嘅話，佢當時係抱住我喐唔到啊。阿哥哥啊，咁點解你可以抱住你太太咧？然之後佢喐唔到咧，你家姐可以用對鞋嚟打佢對面嘅咧，哥哥？其實咧唔係咁，即係我當時咧我嘅諗法，即係我係間交咯。咁點知我家姐佢咁鬼咁，佢又攞個鞋過嚟先。佢好快手腳嘅，所以我當時佢好快手腳，你唔識得放開你老婆嘅咩？我問你。咁我都係拉咗佢閃咧，佢又衝過嚟，我家姐衝過嚟打咯。你唔識得放開你老婆嘅咩？咁樣，如果我想問你，你唔識得放開你老婆嘅咩？點解你一直捉住你老婆咧？係咪捉住你啊，姐姐佢？係一直捉住我啊，搞到我喐都唔喐得到嘅。咁點解佢唔喐得到？搞到我個面都腫晒。點解佢攞條鞋嚟打你老婆，你都可以願意俾佢打你老婆嘅？唔係嘅，咁我諗住兩個，咁我家姐又攞條鐵棍，如果兩個一放開手啊，兩個可能到時搞出人命咁更加麻煩㗎。點樣攞條鐵棍啊？咁我老婆攞條鐵棍咯，咁你同你家姐到底邊個攞條鐵棍？我老婆攞鐵棍啊嘛。你係咪攞條鐵棍，姐姐？我攞條鐵棍我都係嚇佢知㗎，我呢個人嘅性格，我從來都唔會講係真係會打人。咁你家姐你老婆攞條鐵棍，你就捉住你老婆，任由你家姐去攞對鞋去抽你老婆，係咪咁嘅意思啊？唔係嘅，我驚我老婆攞條鐵棍，到時咧打出人命，咁我咪抱住佢咯，抱住佢。我點知我家姐佢又手腳咁快，佢又攞個鞋過嚟。咁你有冇喝住你家姐啊？喝啊，我都喝唔聽啊，所以咧有時我真係夾喺中間，真係好難處理呢啲問題。咁你唔俾你家姐過嚟咪得咯？咁你點解你要俾你家姐過嚟咧？阿寶哥，咁我難得過，我難唔到兩個啊嘛。當時情況係咁緊急。其實我就係問你啦，我就係問你啊，你難得一個唔攔住你兩個，所以你攔住你老婆係咪咁嘅意思啊？咁佢攞鐵棍嘅咯，咁佢係我家姐後面佢就攞鞋嘅。佢其實講咗啲乜嘢嘅？有乜嘢口角啊？就係因為就因為乜嘢係咪？就係因為佢話你家姐唔俾家用係咪？又借你啲錢係咪？唔單止呢啲問題啊！咁仲有咩問題啊？一個借錢，一個唔俾家用，仲有咧，佢咧就我家姐咧，佢就話我老婆，佢話成日出去加班到夜晚7、8點啊，唔知你係同邊個加班，係咪喺場上加班啊？又搞三搞四，講呢啲説話。咁你覺得你家姐啱定係你老婆唔啱啊？肯定我家姐唔啱啦，講啲咁嘅話，咁我老婆聽到嗰啲火滾攞鐵棍就想毆佢咯，咁我諗下一陣毆出問題啊，鐵棍喎，唔係掃。咁你都知道你家姐唔啱㗎，哥哥，咁你都知道你家姐唔啱㗎。係啊。咁咪就係咯。唉，佢都蠻不講，你講啲説話出嚟，佢又冇咩小證小據出嚟，佢講啲咁嘅話，咁我老婆咁激親，咁佢又衝動攞棍。我老婆係同我講係嚇佢嘅，但係當時嘅情況咁，但係你攬住你老婆，你唔俾你老婆喐，等你家姐攞對鞋嚟打你老婆，又唔係佢個意思，即係咧咁我家姐見到咁嘅情況，我又抱住我老婆嘅情況下，咁佢嗱嗱聲佢就攞鞋過嚟，砰跣咗幾下，好快手腳嘅，咁我都攔唔切。其實我應該打你先係啊，我唔明白點解打你老婆嘅？你自己老婆都照顧唔好，係咪先？頭家邊個㗎？我想問你。頭家係我哋啊，但係當時咧咁我家姐講我老婆係話。頭家係你嘅，咁你家姐翻到去外家，你家姐係結咗婚嘅係咪？
係啊，又同我想問下你姐姐，同姐夫嗌交啦佢乜嘢問題姐夫打咗翻嚟咯，啊，佢咩問題同姐夫打交翻咗嚟嘅？又話出去，你唔好出聲，我問你姐姐。又去賭咧，又成日去玩咧。啊嗱，咁佢又去做呢啲嘢，又成日去玩，行到翻屋企呢頭家係邊個㗎？哥哥，我問你呢頭家邊個㗎？我哋兩公婆咯。咁你哋兩公婆，咁點解你可以抱住你老婆任由你家姐打嘅咧？點解你唔趕你老婆走咧？唔係趕你家姐走咧？唔係啊，我老婆攞係鐵棍啊，我真係驚佢我而家就問你，你唔好攞鐵棍。咁你老婆對你家姐有意見，你都知道兩個喺度嘈嘅，點解你唔趕你家姐走咧？你仲可以縱容你家姐咧？點會趕唔走咧？一開始你家姐唔喺度住嘅，係咪冇事咧？咁諗佢就姐夫打一樣就打傷咗翻嚟，咁你覺得抵唔抵打？哥哥，我想問下你，你家姐抵唔抵打？經過呢件事啊，我知道啊，佢啊俾姐夫打係抵打，真係抵打。咁咪就係咯，咁你抵打嘅，咁你都知道抵打嘅。你老婆係無辜嘅，你仲喺度縱容佢？佢喺度住咗幾多個月啊？4個零月咯。4個零月，你有冇人咧？外嫁女喺屋企住4個幾月嘅，係咪唔俾家用啊？唔俾啊，一個先都唔俾啊。嗱，唔俾啦，咁你仲借咗錢俾佢係咪？係啊。借咗幾錢啊？3萬咯。咁你自己話啦，作為老婆，你有冇意見啊？有意見吧？假如果我個錢借咗俾我娘家嘅人嘅話，我睇佢有冇意見咯，咁多錢喎。然之後佢又冇同我講過㗎，仲係佢唔小心講話傾偈嗰時，我聽到知㗎。係啊，幾萬蚊又唔係幾多，係咪有冇必要話搞到咁大件事？畢竟係親人。你好高工資嘅咩，哥哥？你好高工資嘅咩？幾萬蚊唔係幾多？如果幾萬蚊唔係幾多嘅，不如你養起你老婆啊！你買間別墅俾你老婆啊，唔係幾多？咁家姐係親人啊嘛。咁而家係因為你家姐口邊係點樣嘅？你繼續講埋落去啊！你點解唔俾咁又關你媽咩事咧？姐姐點解又關你家婆咩事咧？點解你要執嘢走出外家咧？咪走出去住咧？後尾佢媽做咗一件事啊，好過分啊！咩事啊？當時係因為咁樣係佢家姐打咗我之後嘛，我就報警喎，因為我落唔到呢頭氣啊，我就報警。報警之後呢，佢家姐話入去坐咗15日啊。然之後佢阿媽就係我婆婆啊，佢就一直記恨自我咯，做咗一件事好過分嘅，小妍姐姐。咩事啊？佢為咗報復我啊，將我個女啊，我個女當時啊先1歲多，1歲2個月哦，帶翻到村裏面個房嗰度啊，村裏面後面嗰啲菜地嗰度啊，挖個窿啊，想賣咗我個女啊。當時，小妍姐姐你話呢？呢個係佢個女啊，都係佢婆婆個孫女嚟㗎。當時嗰個坑呢已經挖好㗎啦，嗰個女啊已經放咗入去㗎啦，要唔係鄰居睇到嘅話，阻止咗佢啊，我個女啊一走到空都吉少㗎啦。當時人哋幫我抱咗個女起身啦，佢阿媽仲打人哋喎，人哋先打電話俾我，嚇到我班都冇上啊，抱翻到村裏面抱翻個女翻去啊。當時你唔知睇到我個女啊，全身全部都係泥嚟㗎，個把聲啊都哭啞咗啦，指甲啊全部都係泥沙。你話俾我知啦，呢個係一個奶奶可以做出嚟嘅事咩？我想問下你哥哥係咪有呢回事啊？係啊，當時我都鬧到我媽。我話你個親孫女喎，你做啲咩係咪做嘅人嘅事情啊？我都鬧得佢好犀利啊！咁你既然鬧得佢咁犀利嘅，咁即係話咧，你個老婆唔係話唔想照顧你阿媽，係因為你自己阿媽作出嚟，係咪？是作出嚟？係啊，所以咧而家佢咁嘅情況喐唔到，咁我老婆又唔願意理佢，我又接佢翻嚟，所以我老婆咪好嬲咯。咁你都知道你老婆嬲嘅，咁你連上嚟講乜鬼啫？但係我都想佢哋。都係一家人，就嗰幾個人，唔好搞咁多事情啦。點唔搞咁多事情呢？我想問下你，咁你個女俾人哋擁咗落去個氹嗰度，咁你阿媽點解唔擁下佢自己呢？點解要擁你個女呢？又過咗去幾年噶啦，而家又冇咩事情，過咗算咯。我想問，咁你話你過得到去係咪？你過得過去，你覺得你認為係過咗去就算數，係咪咁嘅意思啊？你過得去，我過唔去啊？吓？哎呀，老婆都過咗幾年啦，呢件事情唔好執着啦。佢啲老人家而家70歲咯。咁70歲就應該要贍養佢，係咪咁嘅意思啊？畢竟係生我養我嘅人，而家佢又唔理得鬥自己嘅生活，又賴屎賴尿，冇人理，佢好。